依家係5點11分，距離呢個上飛機仲有成2個鐘，其實有少少太早嚟到啊。不過就可以周圍玩下，周圍拍下啲嘢咯。第一次一條友去呢個福岡咯，仲要拍埋 vlog 啲咯，睇下可唔可以拍得，睇下可唔可以完成到拍晒所有嘢啦。今次呢個嘅福岡之旅呢，有幾個突破嘅。首先第一個突破係我自己一個人去啦，第一次自己一個人去旅行啦。第二個突破就係我會去呢個膠囊酒店度瞓覺啦，瞓呢個5日4夜。咁呢個膠囊酒店都係我其中一個好想去體驗嘅嘢。我唔知點解會想體驗膠囊酒店啦。咁最後一個就係我全程係得一個背囊啦，睇落好 chill 啦，一個背囊，但係其實已經爆晒㗎啦。我想講即係因為呢，我淨係 mark 咗好多想去嘅地方啦，但係其實我都未定究竟係邊日去邊度。咁呢，但係 IG 呢啲好容易啫，同埋好彩呢，就係我去嗰啲咧唔使好細 book 嗰啲嘅，即係咁，所以就可以隨心一啲啦。係咯，你見到我特登買咗個相機，其實個相機都係為咗去旅行嗰陣時買嘅，即係一個人去旅行，又唔知會有冇嘢做咁樣，咁啊不如買埋相機，順便影下相咁樣啦。咁影一相咁啊拍埋 vlog 咁樣噶啦。我想講呢，沿途喺呢個相機嗰陣時呢，全部人個個都着晒呢個羽絨啦。我只可以話佢哋係一個好 weak 嘅存在。咁啊，我淨係着住牛仔褸。不過我想講呢，唔知點解呢啲冷氣好似有少少凍咁樣咯。我諗應該到時去到福岡應該冇咁凍嘅。屌你老味，好撚凍！啱啱行完呢個太宰治，咁啊又去咗參拜啦，跟住就日本嗰啲本地人呢都喺度會一齊拜咯。咁啱今日可以感受下個氣氛，其實係幾好啦。求咗簽咯，跟住同埋做咩啊？買咗個御守。兩個婆婆仲行得快過我，健步如飛。但我諗最斜頭先嗰度都完咗啦，依家都差唔多行到去最尾嘅啦，我估。我都喘晒氣。What the fuck？ 嚇！好，當我冇講過。感覺上有少少唔係路啊！我睇咗個 Google Map， 我行咗10分鐘到，佢都係有呢個，都淨係過1/3啫喎。不如搭巴士啊！不如呢個下一班嚟起碼成20分鐘，20分鐘我可唔可以行到過去？死啊死！搭車係 for the week。見到啦，見到個道門啦，只可以話咧強烈建議自駕遊過嚟啊！而家終於明白一架車究竟有幾咁緊要。唉，咁得下次嚟日本就自駕遊，就算唔揸私家車都揸架電單車。
我突然之間見到一個好吸引嘅嘢。唉，睇唔到啊！總之就係 Pokemon Center 啦。本身諗住，唉，算啦，都係去咗酒店先。哎呀，好撚凍啊！點解會喺呢個天台咧？就係因為原來佢嗰啲 common area 全部好靜啊，好靜好舒服啊！但係咁樣真係冇得錄嘢講嘢，冇得總結今日，咁所以就揀咗出邊嘅天台，不過凍到抽筋，我仲有啲衫漏咗喺個 locker 度。呢個膠囊酒店嘅唔好處啦，就係佢啲 locker 啊、瞓覺嗰啲位啊、沖涼嗰位全部分開晒，咁就冇辦法啦。呢個價錢咁好係咪？而好似聽到下邊有人講嘢。啊，今日就去咗好多地方啦，咁我就交俾我配音嚟去後製講嗰啲嘢啦。係啦，噼哩啪啦，噼哩啪啦。係，你好，我係後製啊。咁總之咧，我就記得嗰陣時就6點幾，咁返到酒店嗰陣時咧，跟住一瞓就瞓死咗啦。瞓到9點幾先起身，咁一出到去就揾嘢食，最後就揾咗間牛腸鍋食啦。佢幾好食嘅，但係就有啲貴。咁佢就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啲麵可以任添，咁啲服務都幾好嘅，啲人都幾 nice。咁食完嘢之後就去咗 Seven 啦，去 Seven 行下。之後咧就買咗香蕉奶昔，咁啊加埋呢個乳酸菌 combo 啦，跟住就飲住返酒店啦。咁其實我都，其實比想像中成功咧。第一次過去旅行，其實都冇咩特別事發生啫。一開始都有啲驚嘅，即係哇，好似即係冇嘢做，最驚冇嘢做啊，或者悶啊。發覺原來你都可以好多嘢做嘅，即係你諗到係有㗎啦，即係唔一定要好悶嘅行程嘅，但係最緊要留意下身邊嘅事，其實就有好多嘢都可以好精彩嘅。今日就完啦，咁就睇下聽日會去咩地方啦。唔知你估唔估到啦？但係個 keyword 咧就係自由啊！成功喺呢個10點3出到門口，所以依家係10點15分，準備出發去呢個一田，所以就係咯，依家去食個早餐先，跟住就我到未有？果然係啲 IG 名店啊，排到癲啊！希望呢度轉彎就冇人咯。我都 OK 啦，啱啱先醒起，我拎酒食咪得咯。其實咧，對於行程咧，我發覺我 mark 晒行程之後咧，真係好棘咯。我有機會可能要捨棄一啲地方，就希望可以去得晒啦。即係講真，我都唔知幾耐之後會先至再嚟福岡啊。咁所以盡量去晒佢啦。最多聽日再早啲起身嘅啫。不過我覺得10點依家算遲嘅，因為咧原來嗰個膠囊酒店咧，佢11點咧佢就要 check out 嘅，即係一定要清空嘅。但係佢就淨係清空你張床，即係淨係要你清空張床。咁你其他嘢就要擺喺 locker， 有少少麻煩嘅，但係都變相可以幫你叫你快啲起身咯，係起身直接去玩啦。
見切れたねこれから先のもっと先を描いた地図はないんだろうか迷いはしないだろうかそれでいいからそのままでいいから本当はいらなかったものもソファーも本も捨てよう交えてよ即係出現咗呢個突發事件，其實都唔算好突發啦，其實都係估到今日會落雨，所以先至去一田踩一下單車啦，諗住去嗰個進擊巨人博物館。個博物館好遠嘅，要2K 嘅，咁我琴日都行過2K啦，咁今日我不如踩單車啦。咁跟住咧，下就落雨喎，跟住我沿途踩緊嗰個方向咧係完全冇任何人喺度啦，跟住勁大風啦，大風到我哋帽差啲就吹甩啦，有大風喎，跟住凍到咧我手僵晒，跟住即刻入咗個羅筍嚟續一續命，如果唔係嘅話，我應該個手指都要截肢啊！睇下你睇唔睇到嗰度先，嗰架 zoom 近佢，嗰架紅色跑車就咁喺出邊淋緊雨啊！所以我諗應該有機會去唔到博物館啊！咁就可能就咁照踩去嗰個豆角嗰商店街度行下算咯。咁就冇辦法啦，就係有時啲嘢預料唔到，冇辦法啦。就算真係想去，不過爽啦，踩單車都爽嘅，喺條街度。好，第二日，我相信如果唔係天氣咁差嘅話呢，我應該係可以去到嗰個水壩，即係個大分水壩。因為呢個水壩佢係有埋嗰個博物館喺度嘅，但係就好鬼遠嘅，咁啊冇辦法啦，算啦，下次啦，雖然唔知下次幾時先會去福岡。咁啊係啦，不過就轉去咗個 cafe 啦，咁同埋沿途，我記得。呢支嘢係啊，呢支嘢咧夾喺個衫度咧係唔實㗎，我應該差唔多好似跌過2次咁樣㗎啦，係啊，踩單車去嗰個商店街啦，咁啊商店街瘋狂黐飲黐食，多人嘅就入下去咁樣啦，咁啊食下嘢咁樣，跟住走翻出嚟，係啦，行到咁上下，見到有咩鋪頭得意啊入去咁樣，周圍踩嚟踩去咁樣，都去到有一個位直情唔睇 Google Map 㗎啦，即係見到咩方向就踩邊個方向。有邊個方向唔對路咧，就調翻轉頭咁樣啦。咁啊影下相又成啊，咁啊搞到5點啦，搭翻車翻嚟啦。咁啊補眠，大概6點零就翻到嚟博多車站。咁啊去咗博多車站附近，終於去到個 Pokemon Shop 啦，係好正啊！即係啲嘢睇落好正啊。咁但係我就揾唔到我嘅心水啦。
咁所以就睇完5分鐘都直接走咗啦。揾嘢食啦，咁是但揾咗間有嗰啲又係嗰啲水雞啊，唔知點讀啊，嗰啲水嗰啲雞煲啦，跟住就係加埋啲魚生咁樣食啊，當一餐。好彩有添飯啦，仲瘋狂添飯啦，跟住就添咗成4碗咁樣，跟住搞到個廚師都好似係咁望住我咁樣，真係唔好意思。係啦，踩單車真係幾爽嘅，我想講就即係唔好使理，即係除咗撇除會凍死嗰樣件事之外，其實都幾爽嘅。所以咧就係啦，行完之後跟住就行埋個商場啦，逐層落去睇下啲商場，跟住就去咗間嗰啲 figure 鋪啦，動漫鋪。點知就真係俾我見到我心水啦！估唔到即係 Pokemon Shop 冇。點知係啲中古鋪，即係睇二手啲鋪頭竟然有，咁我都冇嘢好講。但冇辦法啦，即係冇可能買啊，因為我得個背囊咧係冇可能拎翻去啊。咁啊當幫我慳下錢咁樣啦，見下都好嘅。係，跟住就翻歸啦，好似都冇咩特別地方有去啦。咁今日算係早啲翻嚟啦，咁最好聽日就可以早啲去想去嘅地方啦。咁就早啲翻早啲瞓，因為我覺得今日都算係遲起身咗少少嘅。如果我再早起身啲呢，應該可以逼多一個地方去嘅，因為始終而家個 schedule 呢係唔足夠我時間嘅，咁所以就希望聽日就可以去多一個地方啦。早啲起身就應該去到㗎啦。好，早唞。想我們會見面，在那間近黃埔的商店。你若然還記得那諾言，正說今天我們流浪到海邊。你照片留在一封情信裡面，每一天仍是照舊看它一遍。少年曾在當天，我們流浪到夏天，我都曾寫你在每天的日記，但放棄你卻像再沒可能夢想，像一個沉悶的獨唱。成個場就係得佢一個爸爸，究竟佢喺度諗緊啲咩呢？擺咩 pose 啫？你照片留在一封情信裡面，每一天仍是照舊看它一遍。2年前遊過的動物園，來到今天我們流浪到那邊，我都曾寫你在每天的日記，但放棄你卻像再沒可能夢想，像一個沉悶的獨唱。行完路返歸。但放棄你卻像再沒可能夢想，像失去甜蜜的下場。第一次先知道原來巴士啊幫你斟埋席。哇！去咗邊個鄉下地方啊？究竟？好，睇嚟開始行山啦。搭咗1個鐘車，仲要再行多半個鐘山先至到，真係。喂，不過時間啱好喎，依家4點半，我應該行埋上去呢，就黃昏睇啊。希望啲光靚啊！私実は気づいてるのほ
呢個就係事實上冇任何 filter 嘅千本鳥居啦。哇！啲色同我 IG 睇爭幾遠，不過有時就係咁噶啦。不過其實就咁行上山有，即係比起個千本鳥居呢，我覺得更加緊要係成個城市九龍尾城市嗰個景咯。我覺得仲好睇過千本鳥居本身。喺呢度行返嚟。人哋有得揸車走啊，我就行路。好，繼續。出現咗呢個情況，就係落嚟嗰陣時嚟唔切，跟住又 miss 咗架 JR 啦。本身個 JR 係32分開嘅，跟住我就36分先到，跟住就下一班呢，就要等2個鐘啦，即係個半鐘到啦，勁耐。唯有坐住喺度食住嘢先，又照等 JR。有啲問題就係呢，我 pocket 得14% 電啦，然後我電話就有20% 電，然後我尿袋剩翻17% 電，係咁我究竟差邊個呢？咁有機會我之後錄唔到嘢㗎啦，有機會。是但啦，到時先算啦。既來之則安之。JR 搭巴士搭勁耐，搭到懷疑人生啦。咁跟住呢，就終於到啦。周圍行下算啦，本身諗住揾個地方揼下骨啦，已經瞓到呢周身骨痛啦。咁跟住呢，最後就去咗試下揾咗間最近酒店嘅整骨鋪啦。本身諗住按摩嘅，但係原來整骨好似啱啲喎，因為本身咧我都係歪嚟歪稱，我估到㗎啦，啲歪嚟歪稱㗎啦啲骨。咁眨下眼就過咗50分鐘啦，咁佢就已經係搞掂啦。本身咧我隻腳瞓喺度咧係，即係咧瞓喺度咧有隻腳會咁樣，然後有隻腳會直咁樣嘅。咁瞓完之後就 OK 啦，咁就變咗，而家就變翻咁樣啦。咁按完之後好啲喎，真係佢唔係嗰啲拍骨嗰啲嚟㗎，但係唔知點解。即係整完之後都好舒服咯，一按完之後唔知點解好痛喎，跟住今日已經唔知食咗幾多餐啦，食咗3-4餐都有，跟住就變去咗7-11買完嘢啦，買埋嘢食個雞煲，咁啊完啦，咁啊翻嚟啦，係啦，咁啊依家就喺呢度啦，呢個係介紹一下我中意食嘅急凍藍莓啊，咁就係啦，咁今日就咁上下啦，本身朝頭早啊企起身。跟住食咗個包，咁啊趕住去搭車搭去動物園。咁動物園好正嘅，一條友其實幾好嘅。我覺得係啲動物唔好夠咯，即係佢唔係好多，佢得啲馬騮勁多咯。但係有啲時候咧，啲斑馬成個籠得一隻啊，有啲孤單嘅感覺啫。跟住就係咯，有啲鹿啦，影咗張好好笑嘅鹿嘅相啦，跟住就。但係啲鹿都係好臭啦，我唔知點解同奈良嗰一樣都係咁臭啦。咁啊趕時間，因為諗住趕行程啊嘛，跟住就即刻走咗啦。跟住去咗九樓尾嗰度啦，好煎熬嘅一程啦，瘋狂搭車。跟住去到九樓尾已經好肚餓啦，咁啊諗住揾啲嘢食啊。佢本身我 mark 咗幾間餐廳嘅，但係費事啊，是但揾咗一間勁平，1000 yen 就有親子檔，又有烏冬。咁啊食完嗱一聲食完就搭車啦。咁搭車又係好煎熬，浮雨渡河神社啦，跟住就行山。行山係好 good，其實咧行山係好 good trip 嘅。咁啊去咗千本鳥居嗰度，你睇落啲顏色咧係同 IG 嗰啲相咧係完全唔一樣嘅。果然咧 IG 嘢就係全部靚嘅，但係其實事實上就係咁平淡。咁我講 JR 咁啊有講過啦，總之就係32分，跟住就依家就遲咗啦，36分，跟住就
是但揾個餐廳度食嘢啦，就 exactly 喺個 JR 對面嘅啫，就係嗰間酒館嚟嘅。酒館就得兩公婆，好似一個爺爺嫲嫲咁樣，兩個喺度整嘅餐廳嚟嘅。咁啊是但嗌嗰啲嘢啦，但係都好 nice 啊嗰兩個爺爺嫲嫲。跟住最後仲幫佢影咗張相咁樣，同佢吹下水咁樣。今日啊完咗啦，其實本身有去動物園同埋行咗個山，其實我都覺得係已經係幾開心㗎啦，已經係啊。咁我聽日就去兩個地方，如無意外就係啦，希望去得切啦。Sunny. Yesterday my life was filled with rain. Sunny. You smiled at me and it really is the pain. Now the dark days are done and the bright days are here. My sunny one shines so sincere. Sunny one so true. I love you. 而家搭緊去呢個大埔船入呢個商島啦，由呢個新公漁港嗰度。咁喺個碼頭出邊已經見到有3-4隻貓啦，4-5隻。我竟然有毅力係可以朝頭早8點可以嚟到呢度，即係7點半起身嚟到呢度為咗睇貓。我都幾佩服我自己。嚟嗰陣時其實都幾順暢，不過冇食早餐嘅，有啲肚餓。入邊好似話入邊啲貓全部就絕育晒，咁所以就只會越嚟越少咯。咁所以即係要去就把握時間去。こんにちは。友達の関係だから何でも言い合えたし、男女の友情だって小さいにあると思ってる。君は特別な人でかけがえのない理解者で同じ歩幅で歩く女性だけど、愛と暮らしより胸の奥色あせてく記憶、愛と暮らしより次から次と溢れる想い、不意に高鳴って心に耳をつんざくほどのドキドキ、愛と暮らしより離れない離れない運命でなかった想い、届けたいけど届かないこの距離、致命的ミスマッチ、そばりたいそばりたい革命的なこの想い、戻りたいけど戻れない関係、恋をこの揺らしでも届けたい。11點幾就走，因為發覺如果再下一班嘅話，成2點幾先至翻到去呢，應該趕唔切去下一個景點啊，所以就不如唔喺嗰度食嘢，就直接走咯。最多搭完船翻嚟先再食嘢，咁所以就純粹去咗嗰度摸咗2個鐘貓，直接走翻出嚟啦。跟住直接去下一個景點，好值得去嘅，雙島好值得去。即係如果你中意貓，不過有邊個唔中意貓？即刻想養隻貓啦！即刻，好，已經落車啦，咁啊落船啦。去緊係島嘅途中，12點幾咁啊，已經個電話開始壞啦，係啊，開始呻㗎啦。本身咧都仲 OK 嘅，仲有一條綠線嘅啫。跟住慢慢咧，一條綠線咧就變2條綠線啦，跟住2條綠線咧，跟住就變咗成個綠芒啦。唉，真係咁就變咗去租單車嗰陣時咧，跟住本身一開始諗，哎呀死啦，冇電話點算咧？即係本身咧諗住都好似仲用到少少嘅，點知完全用唔到啦。exactly 就係我租嗰刻，咁跟住見到，咦，佢派咗個地圖俾我喎。咁本身我諗，依地圖即係如果你有部手機，你根本冇可能用。最後就直接睇地圖啦。啱啱喺依度，
之後咧，我而家咧就應該係 E 個位嘅，但係依條路中間度啦。咁跟住我就要嘟行115公路去野北，跟住然後再上去，先至可以去到呢度。睇下張地圖依家應該仲喺度，係咯。張地圖唔知跌過落地下幾多次，都唔知俾風吹過幾多次走啦。根本喺度係咁追，攞去救命啊！早啲攞多2份，得依份睇下已經抄到溶爛啦，已經。就跟住呢個地圖一路鏟，跟住公路啊，跟住又睇幾多號公路啊，又睇邊啊。哇！終於見到啊，有啲足跡啊，跟住就直接跟個地圖去咗夫妻岩嗰度啦。果然好多人啊，基本上冇乜可能影到相嘅，我喺側邊影下得佢。同埋呢度啲風大到咧，我都唔知收音吹唔吹到啦，你睇下。咁跟住就係啦，咁嗰陣時咧，其實淨係去嗰度咧，其實啲時間已經悶悶地㗎啦。但我未食嘢，乜嘢都未食。咁我唔想去係島，明明我記得我手機 mark 咗成4-5個地方嘅，即係最理想。咁連嘢食都有嘅，跟住點知冇去到任何地方啦。但我又唔記得，我冇得喺手機度睇翻係咩地方。咁最後決定唔理啦，我都係沿途經過個7，跟住再續命食咗少少嘢，跟住先至就再繼續踏上旅程，鏟咗去龍貓之心嗰度啦。睇下先，呢度邊撚度嚟㗎？呢度哦，我入咗嚟依度。我要喺依度上返去嘅，我想去依度啊！依個係街屋啊，係啦。咁啱喺龍貓之心嗰度咧，就係 exactly 我 mark 咗第2間可以食燒蜆，再加魚生飯，正到爆炸。哇！依度仲唔係高級嘢，依度仲唔輪到我食。咁樣啦，咁最後食咗，以後再爬咗嗰個龍貓個山去個觀景台啦。哇！好值得去睇。翻起我第一日去睇一個簽啦，咁個簽就話呢段時間一路都係你好低迷，一路好唔好彩嘅日子嚟嘅，但佢就話好快就會過去咯，係咯。咁我一開始我都去旅行第一日我都覺得咦唔係啊，唔係好唔好彩啫，即係唔係好低迷啫。跟住原來真係可以低處未算低啊。咁啊，但係就都有好有唔好嘅，咁同埋就。佢同我講咩啊？最緊要唔好誤入歧途，即係唔好喺呢個低迷嘅時候誤入歧途，咁就得㗎啦，咁就好咯。咁我都抽咗支中籤啦，你知道呢啲籤冇下籤㗎嘛，得中籤㗎嘛，即係已經係最差嘅情況嚟嘅。咁啊，即係中啦，點知即係講緊焦慮呢樣嘢，因為咧佢嗰啲車路咧，佢係隔好耐先至有一個牌同你講你而家去緊邊嘅，咁所以咧你好容易你會即係我一開始有個情況就係你行到咁上下，過咗可能幾百米咁樣，你已經一個街口你就擔心，咦係咪呢度嚟㗎？點解地圖又冇寫？跟住又會停咗，跟住又掀咗個地圖出嚟睇，咁一路喺度斷斷續續去睇究竟依家係咪一個啱嘅方向咁樣。如果你緊張咧，或者你焦慮一啲嘢咧，其實好多時候未必 keep 住都會有肯定去同你講呢件事究竟係你係咪行緊啱嘅地方。因為我用單車嚟行車路啊嘛，咁所以啲車可能好快就見到下一個路牌，但我就要隔好耐先至會見到下一個路牌。點樣去忍受究竟係咪行緊啱嘅地方嘅呢個心情咧，都係一個考驗嚟嘅。咁啊，去到後邊咁就終於放開咗啦，即係就照去啦。因為地圖真係咁樣啊，你唔同 Google Map， 你 GPS 隨時都知道你喺邊度噶嘛。但係你喺個地圖度其實未必知道你喺邊度，你得大概有方向你啱唔啱嘅啫。但係有時唔需要 exactly 知道嘅咯，即係你大概有個方向，其實就已經好足夠嘅。其實我發覺。夢に僕ら手を張って来たるべき日の
翻嚟呢個熟悉嘅博多車站啦，係啦。總之就依家第一步，我要揾嘢食，因為真係好肚餓。我諗就算唔使電話，我試下揾嘢食應該都揾到嘅。食完嘢先有精神去諗點處理問題。啱啱有個人幫手問咗詢問處，然後好似話 B1 有地方可以整呢個手機。咁我決定都係忍一忍，同我去咗整手機先啦，因為佢話8點收啊，咁所以就決定要處理咗件事先。哇！一桶我個意志力唔夠堅定，所有嘢都係誘惑啊！啲 lush 勁香啊！哇！有 free coins 添啊，好想行。咦？唔係喎，唔係行呢度喎，應該落去 B1 樓先得啊！哇！咁正嘅〜見到有勁多鋪喺度，陳冠宇你清醒啲好唔好啊？你係嚟整手機嘅，整完手機你中意點行都得啦。啲花勁靚，唔理啊，落去忍住。我揾到間鋪啦，但係一個重大嘅危機就係佢係 iPhone 修理夠急便，我屌啊！我用 Google 嘅喎，咁去咗嗰個修理鋪度，點知發覺個修理鋪係 iPhone 修理鋪啦，跟住咁啊，梗係冇我 Pixel 6，仲要係我最舊嗰個 version 嘅手機啦。我嘗試翻去開翻部手機，已經發覺係完全係綠，完全係好似綠燈盒咁樣啦。連本身開之前咧都仲睇到嘅，開之後咧睇都睇唔到，乜都睇唔到噶啦。比較可惜啊，手機入邊啲嘢我唔知有冇 save 到咯。其實換手機一早都想換㗎，嗰陣時淨係一開始淨係個 mon 掀起咗少少嘛，跟住我仲出咗 IG post 話咩？唉，老豆個電池都咁樣啦，我都好似要慳多陣先換咁樣。跟住點知下一次一跌多下就直接裂 mon 啦。跟住裂完 mon 之後，我唔知係咪壓到定係點樣啦。跟住今朝就開始就一條綠色線。跟住2條綠色線，跟住就全部都係綠色啦。唉，咁而家有幾個問題啦。首先就係我聽日仲有最後一個景點嘅，但係我依家就冇 Google Map 啦。咁我可能聽日去問路，問人點去，又要諗點樣去機場啦。去機場又要搞 check in 啦。依段時間一路屋企人都即係我老豆都揾唔到我啦，咁我唔知會擔心啦。咁擔心下啦，係咯，可惜我幫唔到你啊。我唔知有冇啲長途電話咯，睇下樓下嗰啲綠色嗰啲電話亭會唔會長途電話打俾你咯。係啦，就今日係咁多啦，都冇咩電啦，3%。咁好啦，就咁啦。ねえ聞いてよくだらないことなんかでさ笑い合えた君がいなくなってとてもやるせないどれもつまらない呢個係唯一一個行程，我一早嚟福岡就 plan 好嘅，呢個算係第一個行程嚟嘅。簡單嚟講就係去翻個神社去還御守啦，然後就再去參拜一次，幾虔誠。やっぱり寂しいな一人は寂しいな一緒に見てた映畫も漫畫も歌も隣に君はいない然後用相機影咗個地圖，咁應該可以跟住去個神社。樣嘢都係嚟賠罪嘅，因為個御守本身擺喺銀包度啦，咁冇咩事啦。但我成日覺得咧，我銀包勁窄勁多嘢咧，跟住就佢住得唔舒服啦。咁所以我就有一日咧就將佢擺咗喺我件恤衫個衫袋度，即係喺近心口位嗰個衫袋度。咁點知咧就嗰日即刻攋嘢就抌咗落去洗衣機洗咗啦。咁真係唔好意思啦，只可以話。跟住就即刻拎翻出嚟啦，跟住擺翻上台面度啦。咁所以最後就過嚟賠罪咯。依家就估唔到啦，去到嗰度先發覺原來個神社維修緊。我去咁多個神社都冇地方維修喎，就係咁啱今次嚟呢個神社就維修緊，咁入唔到去啦。
係啦，咁就還原個預手啦，咁就再買咗個新嘅預手啦。咁個還預手其實好簡單啫，就咁揾個模女俾佢咧，咁佢就收咗就搞掂㗎啦。仲以為會有啲咩火化儀式，咁就同想像中有啲唔同啦。不過搞掂晒啦，咁就應該所有嘅行程都搞掂晒啦。咁依家就去咗 Big Camera 先，跟住就搭車去福岡機場啦。係啦，福岡空港，咁就翻歸。呢個 trip 基本上我諗就如無意外就完啦。咁就睇下再有冇啲咩特別嘢啦。如果唔係，我都唔好再有啲意外啦。講真係，所以就話咧，你哋即係如果啲人去旅行咧，我覺得一定要至少有2個 device 咯，即係可能手機加錶啊，或者加個 tab 出去啊。再唔係咧，你將啲資料咧寫落本簿仔度，如果到時手機冇咗嘅話，都生存到。我唔諗住整，我諗住翻到香港先整手機啦嘛。咁依家就完全靠睇地圖啊，靠啲原始人嘅方法去旅行啦。やっぱりひどいや秘密はずるいや好きな人できたなんてそれならそれで早く言ってくれよねえそれでも忘れられなくても好きな気持ちは仕方ないかって諦めてみたけど素直に認めてもでもそれでも苦しくて涙なんて流してみちゃっていつか笑顔で会えるといいなって思ってるよ。哇！勁少人架機，我懷疑就係因為架機咁少人，所以我坐到7F 呢個位啊！第一次坐到啲咁筍嘅位，坐咁前，仲要係窗後位。咁啊，去咗 7-Eleven 買 smoothie 啦，買嘢飲。本身諗住再飲翻，睇下仲有冇機會最後一次飲芒果冇啦。咁啊，最後飲藍莓 smoothie 啦。係咯，即係我雖然就話呢條片如果剪到出嚟就係我手信啦，咁但係我都係有賣手信嘅其實，咁所以就如果有人睇條片睇到依家嘅話，就問我攞手信啦，我覺得係值得擁有嘅。咁啊，成個 trip 就完結啦，咁我就希望我 BB 喺呢個旅程度唔會太嘈啦。好，就咁啦。咁啊，有啲咩講啊，留翻後話再講啦。拜拜。讓我搭一班會爆炸的飛機，去到台灣之前被炸死。讓我喝一杯會吐血的香檳，在喝醉之前可斷氣。我以後也不會再打電話給你，再沒法對電話唱 K。你要是孤單，便去找好友睇戲，他們一定會氹返你。讓我搭一班會爆炸的飛機，回到香港之前被炸死。讓我喝一杯會吐血的香檳，在喝醉之前擁抱你。我以後也不會再打電話給你，再沒法對電話唱 K。你要是孤單，便去找好友睇戲，他們一定會氹返你。讓我搭一班會爆炸的飛機，回到香港之前被炸死。讓我喝一杯會吐血的香檳，在喝醉之前可斷氣。